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盧帝秀癲佬啊！呢個頻道好耐都冇拍過呢啲咁高級嘅餐廳噶啦。咁我身處邊度咧？我後面呢間餐廳咧叫做恩時，係喺平安金融中心噶。咁喺平安金融中心咧，其實呢個商場咧都係比較高端嘅商場嚟嘅，因為所有食肆都比較高級啦。咁其實呢度咧係食佢哋呢個高級鐵板燒。但係 YouTube 上面咧都會 search 呢個名咧，都應該有唔少嘅影片咧拍過噶啦。咁啊最近咧佢推出咗一個520套餐，因為咧就嚟到5月20號啦嘛。咁喺內地嚟講咧，520呢個日子咧都相當重要嘅，即係普通話就是說520係一個表白嘅好日子嚟嘅。普通話咧就520啊，係啊，就唔要你咁解啊。咁就我哋講翻普通話啦，就520。今次咧就係受到邀請食佢一個單人套餐。好奇怪，點解叫單人套餐咧？佢呢個520點解唔係推出雙人套餐咧？我都唔知道，因為佢呢個咧真係推出咗個520單人套餐，我一個人嚟啫，係啦，因為目前我仲係單身狗。係啊，咁所以佢今次推呢個單人套餐揾我去宣傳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效果嚟嘅。好，唔講廢話，依家即刻入去食好西 ，Let's go！平安金融中心咧就喺購物公園站噶，然後去 D 出口啦，入到商場之後咧，行去 L4嘅扶手電梯一出咧，沿住視頻方向，沿住右邊咁樣一路行上去啦，行到差唔多最盡個位置咧，你就會見到恩時鐵板燒噶啦。咁你見到咧個門面嘅裝修好有氣派啦，因為今次我 book 位咧就 book 唔到鐵板燒位啊，今日星期六 full 晒，所以安排咗個卡位俾我。咁啊卡位佈置得好靚喎，因為呢個係520套餐嘛，咁所以咧佢啲台啊凳啊都擺滿晒啲花瓣。咁我哋參觀下先啦。咁啊1樓位置咧，咁佢就係一個嘅鐵板燒區啦。另外咧亦都有啲卡位嘅，卡位同卡位之間都好闊落啦，亦都私隱度好高啦。大部分卡位咧都係2至4人座噶。但你5個人嚟咧，可以 book 個包廂，包廂低消係4000蚊。預訂費咧就要俾500蚊，打電話嚟預約就可以噶啦。另外呢度原來有2樓嘅喎，2樓嘅大廳咧都係鐵板燒區，另外有房間都有個鐵板燒位啊。今日咁啱咧有人慶祝生日啊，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佢有啲禮物仔擺喺台面嘅。佢哋咧會有個花之外咧，佢就有隻熊仔會送翻俾個客人嘅喎。哇，都幾靚幾精緻喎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翻埋位啊等開餐啦。呢個咧係我哋一個石錘指示盒嚟嘅，然之後呢邊咧係一個新西蘭嘅黑金包，呢個係一個古巴龍蝦嚟嘅，仲喐緊嘅喎。係呢個咧係東南亞嘅小青龍嚟嘅，呢個係一個俄羅斯嘅松葉蟹，然之後呢度仲有個海螺，仲有一個象拔蚌，因為我哋每個套餐搭配每個石錘佢都唔一樣嘅。呢個咧我哋每日都會有一個廚師展示有一個石錘盒咯。呢一度咧係你嘅魚生嚟嘅，之後咧佢右邊呢邊咧就係一個花栗貝，仲有一個油墨魚卷海膽。呢個係金槍魚、長角絲魚，仲有個剝皮牛入面捲嘅係一個魚乾嚟嘅，上面係牛蝦。食嘅時候咧，我哋建議你先食貝類，再食蝦類，然之後最後先食呢個金槍魚。然之後食嗰時候可以搭配生葵同醬油一齊食㗎。綠色呢一杯咧係一個發酵過山楂汁嚟嘅，建議最後先飲佢，比較開胃同解膩。開餐啊！哇，食咗呢個帆立貝先嘅，係啦，應該由淡味開始慢慢食上去。但係帆立貝好鮮啊，嗰種味道。試埋佢呢個剝皮魚啊，剝皮魚裡面有啲魚乾咧，哇！個剝皮魚個肉質咧好彈牙，好食。呢個係澳蝦啦，我以為係壽司啦，佢裡面唔係飯嚟嘅，成隻蝦捲埋咗，佢個花都係食得嘅。試下先，點知豉油。食埋個花咧，有種花香嘅味，同埋咧佢肉質咧係比較軟熟嘅，超鮮甜。呢個係魷魚啦，捲住啲海膽，仲有啲花喺上面添。咬落去口感咧都幾爽滑噶，咁中間個海膽咧又清清甜甜啦，上面配合埋啲花咧有種清新嘅感覺啊，口感幾豐富幾好味噶。另外呢個就係金槍魚啦，咁啊赤身位嚟嘅，味道比較濃烈。咁最後食完晒呢個刺身之後咧，咁我哋飲翻杯山楂茶啦，咁啊酸酸甜甜咁樣啦，清一清個口腔。今日嘅第2道菜咧就係呢個茶碗蒸啦，咁啊呢個唔係一般茶碗蒸啦，海膽粉啦，再加埋啲鮮蝦汁。仲有佢哋嘅3色勁花，咁要攪拌均勻先好食。攪拌完之後有啲似麻婆豆腐啊，好滑喎個蛋，同埋個鮮蝦汁都幾濃啊嗰陣味。呢一個係你個龍蝦嚟嘅，龍蝦上面嗰個醬咧係一個龍蝦嘅蝦膏醬嚟嘅，然之後紅色嗰2粒咧係一個意大利嘅水滴辣椒嚟嘅。食嗰時候咧，你哋可以先食下原味，再搭配杯入面個金桔醬一齊食。
水滴辣椒嗱，佢話唔辣㗎，係啦，佢話酸酸甜甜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首先咧佢就話試咗咧，就咁樣試咗原味先。嗱，佢話煮咧就唔係煮到好熟嘅，佢煮到70%熟嘅啫。哇，好爽彈！頭先鐵板燒嘅時候咧，佢煮咗個汁着到淋翻上去咧，個蝦膏味都好濃。咁啊，再試埋水滴辣椒啦，試下先。又真係唔辣嘅喎，好似番茄仔咁樣，有啲感覺似少少似番茄。跟住點下呢個醬汁，因為醬汁酸酸地好開胃。呢一個咧係一個黑金鮑魚嘅鮑魚咧，係用黑松露個煮法嚟嘅，上面係一個荔枝裙，搭配個生蒜花都係可以食嘅。水晶杯入面咧係一個姑娘菜嚟，食嗰時候你可以搭配嗰個鮑魚醬一齊食。呢個就唔食得嘅。呢個係綠毛球，係用嚟裝飾嘅。試下佢哋嘅黑金鮑啦，嗱，佢呢個咧包片嚟嘅。頭先咧喺鐵板燒嗰度叫佢煎咧，開頭以為係嗰啲見手青嗰啲菇，原來佢係包片。咁睇落去咧都幾大塊，咁佢上面咧落咗啲黑松露，聞落去都幾濃味嘅，試下先。哇，好爽啊！同埋個黑松露味都好重啊。另外咧，佢有少少呢個嘅配菜，試下先。有啲似九層塔嗰種香料嗰種味啊！呢道菜嘅味道都比較濃烈。呢一道咧係你個雪蟹料理嚟嘅，蟹殼上面咧係一個塔殼嚟嘅。食嗰入面咧有海膽，仲有蟹膏醬、蟹肉、甜豆，食嗰時候整個一齊食。然之後梅子醬殼入面有一個檸檬啫喱，仲有個蟹肉，上面搭配嘅係紫蘇花。呢個蟹腿係原味嘅，食嗰時候你哋可以搭配一個三杯醋一齊食，又可以試下原味。中間咧係一個焦糖無花果，上面搭配咧嗰個係海棠花，都係可以食嘅。食個法國神廚咧係先食蟹頭塔，再食個蟹肉同嗰個檸檬啫喱，再食呢個蟹腿，最後先食嗰個無花果同上面搭配嗰個海棠花。好，頭先咧我以為咧呢個塔塔下面咧係一張嗰啲我哋蛋糕，食蛋糕下面咪有個兜嘅，原來唔係，原來呢個咧係食一個。佢話要成個食，唔好分開食，咁啊試下先啦。好脆啊！嗰啲蟹肉好鮮，同埋呢個海膽咧甜甜地。我話要順次序嘅，食完個蟹肉搭塔之後咧，就要食呢個嘅檸檬啫喱，再加埋啲蟹肉啊，係咪要撈埋一齊食嘅咧？上面有少少花咯，睇落去，哇！嗰個檸檬啫喱都幾酸下喎，一個味蕾衝擊都幾勁，因為佢都真係比較偏酸。好，點少少醋先，呢個蟹腳超正。佢應該係燒過嘅，有少少焦香嘅味道。最後食呢一個啦，佢呢道菜都幾特別嘅，睇落去有啲似焦糖蛋糕，但係佢係無花果，上面有少少焦糖喺上面，試下先。開頭咧佢落咗焦糖，我以為會好偏甜啦，但係唔甜喎，佢係偏向清香少少甜嘅感覺，係。出面燒個焦糖咧，燒到有少少脆。呢個係咩瓜嚟？呢個係一個佛手瓜嚟嘅，就係呢個瓜啦。係呢一道咧係你個海鮮料理嚟嘅，殼入面咧係一個北極貝，上面搭配個係半邊蓮同嗰個甜豆。佛手瓜入面咧係一個象蜜蚌，仲有個海膽。試下佢呢個嘅佛手瓜先。幾爽，上面加咗少少黑胡椒啊，都幾香。試埋呢個象蜜蚌，再加佢個海膽醬先。呢個海膽醬都落咗少少牛油喺上面，好香牛油味。落咗少少黑胡椒咧，調翻個香味出嚟。試埋下面呢個北極貝先，佢上面落咗少少青豆定甜豆啊。佢呢兩個海鮮咧，無論係象蜜蚌定係北極貝咧，都係偏係爽脆嘅海鮮咯。佢咧上面落咗少少點綴嗰啲花，令到佢靚啲之餘咧，同埋個花都有佢作用，清清甜甜咧，有種清香嘅味道喺度。但係你睇佢嘅擺盤啊，所有嘢咧都好精緻咯。同埋佢每一道菜咧，佢嗰個原創性都幾高嘅。每一道菜佢都有佢個心思喺度啦。咁係咪田園風咧？因為暫時我睇落去啊，花花草草咁樣啦。咁所以感覺上佢個擺盤都係有諗過嘅。係選菜轉口嚟嘅，入面咧係一個馬蹄筍，仲有一個芭樂，上面夾住嗰個咧係一個多肉梅條嚟嘅，佢比較解膩。即係食裡面嘅啫，係嘛？係，我出面我都唔可以食嘅，就食呢一3塊。OK，明白。
嗱，呢一味菜咧，咁啊睇落去好似一個盆栽植物咁樣。鐵板燒咧，佢每一道菜順序都有原因嘅。之前咧我哋食嘅咧海鮮，而家咧我哋食呢道菜咧就清一清個口腔啦。然後咧我哋就開始食呢個鐵板牛肉啦。呢個鐵板牛肉咧就雪花肥牛嚟嘅。咁啊佢3個薄片啦，加一個卷。咁呢個卷裡面咧係一啲蟹子同埋蝦啦，仲有少少辣椒喺裡面嘅。嗱，呢個擺盤咧已經跳出咗田園風啦，你見唔到有啲咩花花草草？啊，唔係喎，上面都有朵花喺度喎，哇，嗰朵花都食得嘅喎。你好，呢個咧係我哋為牛肉準備嘅12款口味嘅海鹽，你可以選一款自己中意嘅，入面有桂花咖啡啦、藤椒、紅酒、玫瑰、黃檸、洋葱、韭菜花、黑枸杞、櫻花、芥末、桂花山楂、桃花、沙葱。紅花都有啊？係啊，你可以選一款你自己中意嘅口味。咁我絕對要桃花啦。可以㗎，我幫你攞桃花呢個口味。好，唔該。呢度咧係你個雪花和牛嚟嘅，佢有3片係薄燒，有一個係卷嚟嘅，入面捲緊飛魚子、紫蘇，仲有個波皮辣椒。食嗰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搭配生葵，仲有你哋剛先選嗰個桃花海鹽一齊食㗎。上面嘅搭配嘅咧係一個百香果金瓜，底下咧係一個雲南嘅薯番茄嚟，佢會比較清爽，比較解膩。上面咧係一個海棠花，都係可以食嘅。哇！你睇下呢塊牛肉夾起身咧，充滿住油脂感啊，咬落去咧超腍超香啊！今次我揀咗5成熟嘅，咁不過你想食生啲咧，你都同佢講3成熟都可以。配合埋咧佢個桃花海鹽咧，個肉味更加出啊！不過咧佢就偏膩嘅，所以佢配合埋百香果金瓜啦。咁啊呢個百香果金瓜咧，食落去少少爽，但係咧味道似芒果喎。另外呢個咧就係雲南嘅薯番茄，咁啊少少酸，咁啊食落都幾開胃，燒嚟就一流啦。呢一度咧係你個櫻花蝦和牛炒飯嚟嘅，上面搭配嘅咧係櫻花蝦嚟嘅，旁邊嗰個係味噌湯，飲湯嘅時候小心熱。到咗食甜品前啊，最後一道菜啦，鐵板燒炒飯啊，炒出嚟咧超級香，上面亦都有啲嘅櫻花蝦啦，咬落去咧都有口感脆脆地。另外呢個炒飯咧個蛋香味都好重啦，亦都有落少少蔥花。但係如果你唔想落蔥花嘅話咧，記得叫佢走蔥啦。變咗佢冇得飯咧都好有光澤噶，而且食落去咧口感咧粒粒分明。嗱，而呢個麵豉湯咧就偏向清淡啲噶，不過我哋食咗個鐵板和牛咧比較膩啊，飲翻碗熱嘅麵豉湯咧先有燒膩都唔錯噶。呢個咧係我哋一個520嗰個黑玫瑰蛋糕嚟嘅。哦，食得嘅呢個。係可以食嘅。呢啲花咧係一個繡球花嚟，係擺盤嘅。擺盤。係。接下嚟咧係我哋520限定嘅盲盒，有12款朱古力嚟嘅。呢邊咧係一個太陽嘅，仲有金星、冥王星、天王星，仲有個地球、水星。呢邊咧有月亮、火星、土星、木星、海洋星，仲有個太陽系。佢知道啲星嘅，但係你隨口噏㗎咋？我自己抽即係呢兩個啫。我哋抽定佢抽？佢抽。你哋。都係呢兩行啫。係呢2行，你睇下你邊個？因為有12。呢個咧？呢個冇嘅。呢個冇嘅，OK，哦。呢個。呢個係火星。火星啊！抽到呢個味嘅咧，就係一個福盤子嘅口味嚟嘅。福盤子。福盤子。係。即係福肥仔㗎嘛？福半子啊？係肥咁解？唔係，佢係口味嚟嘅。哦。係。個職員咧，睇下個職員笑得幾興奮咧，唔使食朱古力，個心都甜咗添啊！講下呢個朱古力先，佢有12款唔同嘅盲盒朱古力啦。咁啊，每粒朱古力代表唔同星球嘅，亦都係唔同嘅味道。咁抽到呢個係火星，咁咧佢個味道係叫福半子，係咪水果嚟噶？我都唔係好清楚。講下呢個黑朱古力玫瑰花蛋糕啦，咁佢裏面咧係 mousse 嚟嘅，咁出面嗰啲咧就係黑朱古力。咁食落去咧唔係話太甜嘅，幾好食噶。佢做呢個蛋糕咧做得好有心思，好靚啊！打卡嘅話咧一流啊！另外蛋糕裏面咧仲有內有乾坤噶，佢中間咧就有個酸梅啊，應該係紅梅、酸梅，酸酸地。另外下面餅底咧係用咗士多啤梨乾啊，咁啊士多啤梨味都幾重噶，不過咧少少偏甜嘅。整體嚟講啊，講下今餐嘅體驗先，佢哋嘅服務員質素咧好
好好，佢真係有專一個服務員嚟服侍你啦。咁譬如你係香港人咧，佢特登安排咗一個識廣東話嘅人同我服侍我啦，唔係冇話服侍，即係叫做 serve 我啦。咁因為每一道菜咧，佢嘅講解咧，佢都會有佢嘅意思，都有講解得好清晰嘅。佢呢度除咗鐵板燒位之後，佢大部分都係呢啲咁嘅卡位，而呢個卡位個空間好大，每一個咧都係有一個嘅獨立空間啦。佢有個圍板圍住，所以私隱度都幾高嘅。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都想嚟食嘅話咧，呢個套餐咧只局限於520當日可以訂嘅啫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同你情侶嚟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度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。咁我哋有咩下次好嘢食咧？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再食俾大家睇。我哋下年都見，拜拜。